我40歲嘅時間呢，我喺杭州做緊嘢嗰陣呢，我係有一個夢想嘅，就係搞長者老人院。我同老細講啊，老細好似聽唔到我講到嘅。咁或者係我幸運啦，咁反而我就唔使咁吃力咯。而家睇到佢哋做嘢，我諗將來我都需要，我事實上而家需要做啦，因為我係姑娘啊嘛，我心嗰個諗法概念咧就係一個照顧，無論你長同幼都係需要照顧啊嘛，啱唔啱？因為個身體狀況係差嘅，咁係需要人照顧嘅，咁我就好幸運，我細女揾到呢度咧，咁就係入嚟住咗，真係有人照顧到，咁係我喺2個禮拜內就俾佢照顧完咧，咁個人咧就慢慢好啊，變咗個分別就好大。一般長者入嚟係咪綁我㗎？綁住手腳嗰啲，會唔會綁住㗎？唔準㗎咁實在咧入嚟，我嘅感覺咧，即係有得照顧啦，安全啦。呢2點，近排又好活躍翻啦，又好多要求出嚟，係啦，又係要求出街，咁我知道佢好翻好多啦。同埋佢個活動係好嘅，真係。聖誕節開始，我記得第一次聖誕 party 係好好玩，好開心嘅。好多謝佢哋。所以有活動我都參加咯。聖誕嗰個 party 我讚口不絕㗎。有啲其實平時有啲訓練職業治療嘅訓練都好玩嘅。佢有少少似冒險樂園嗰啲啊，都係訓練眼手協調啊，啲大肌肉、小肌肉。又喺醫生逼我出翻嚟之後，就係佢全力以赴啦，係咪啊？絕不退縮。所有我啲需要啊乜嘢，佢都 mon 住嚟去 take care 我。咁所以我先而家有咁嘅進步，想做就去做。有限能力底下咧，做好多超乎我自己個人嘅能力啦。我諗係。為咗食啦，為咗玩啦，為咗有新鮮嘅嘢玩同食咧，個人就好精神，真係好有推動力啊，令自己嘅身心會好起嚟。呢度咧可以同好多人接觸同溝通，都會留意下社會時事，見家人朋友保持聯絡，同時學習點樣同自己相處。